辭職嘅原因往往都係因為人事，都係同人事有關。即係嗰啲咧呻人工低啊，多嘢做啊嗰啲咧，講好耐都未辭職㗎。但係一有人事關係咧，就會好快拜拜。係啊，因為其實喺心理學入邊咧。Hello， 我係阿寶，歡迎翻到嚟心理話。今日咧都係請咗心理學渣上嚟嘅，係啦。咁心理學渣咧，如果之前有睇我哋 channel 嘅朋友咧，應該對你好熟悉啦。因為你都喺我 channel 好受歡迎啊！你之前拍嘅片都好多人睇。係嗰一條。Hello， 大家好，我係心理學渣。係啦，唔止嘅。咁嗱，因為咧之前都有講過啦，你就係一個組織心理學家啦。係冇錯。係啦，咁所以咧都會涉及到好多關於生活啊或者職場上嘅一啲心理學咁樣啦。係啦。咁今集咧，我哋就係講5大常見嘅職場欺凌行為。咁嗱，之前我哋其實咧都有講過一啲就係關於職場 PUA 啊，或者一啲愛情 PUA 啊咁樣。但係其實職場欺凌咧係唔止淨係 PUA 嘅，其實有啲你以為可能只係普通 lunch 唔叫你食飯咧，都有機會咧係可以醖釀成一個職場欺凌啊。咁當然你話再嚴重啲，可能去到呢一個行為暴力啊，或者係性暴力啊，咁都係一個好嚴重嘅職場欺凌啦。咁我哋講咗咁耐啦。咁究竟職場欺凌嘅定義係咩先？咁其實喺個定義入邊咧，就係話其中一方啦，佢透過佢嘅權力、佢嘅地位嗰個不對等咧，持續地向另一方咧作出一啲有敵意啊或者負面嘅行為，從而令到對方咧嗰個身心咧係受創嘅。咁啊，通常係心嗰方面啦。咁啊，影響到佢嘅工作表現啦、情緒啊等等，咁就為之係一個職場欺凌嘅情況啦。咁我想問下你，身為一個組織心理學家，你有冇試過被職場欺凌？我絕對有，其實亦都見過好多人有職場欺凌嘅情況，受到職場欺凌啦。咁我直情覺得咧，有啲人可能自己職場欺凌咗人，自己都唔知。係，絕對係嘅，因為我本身咧，因為我其實都有返過 office 㗎嘛。咁喺我做資料搜集嘅時候啦，我睇返一啲關於職場欺凌嘅嘢啦。我都發現原來我以為自己都未必，即係我覺得自己同人相處都 OK 啦，但係原來咧不知不覺間咧其實都有被呢個職場欺凌嘅情況。所以職場欺凌咧其實都算係喺辦公室文化，或者就算唔係辦公室都好，都幾常見嘅。咁我哋一齊就睇下你有冇份欺凌人或者被欺凌啦。咁第一個係啦。呢個真係好常見咧，就係言語侮辱同羞辱啦。咁咧因為好容易咧就會將開玩笑咧混和咗啦。咁例如啦，就係喺一啲開會嘅時候啦，可能咧會笑你做錯嘢啊，或者講你一啲缺點啊，即係可能係一啲關於身形上面啊、外貌上面啊，跟住都係好容易俾人去一啲改花名啊，或者可能係去公眾咁樣去笑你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啦。咁另外亦都係有啲好直接嘅，就係可能係上司或者同事喺公開場合咧，就會話你係冇用啦、無能啦，跟住話你好蠢啊，咁樣都錯嚇，你冇帶腦翻工啊。呢一樣我覺得係明顯啲嘅。係啦。嗰個情況係咧，其實你話人哋身形啊、改人哋花名啊、笑人哋性取向性咁樣嗰一隻咧，其實係喺學校嗰啲校園欺凌咧。都會咁樣發生嘅，係即係可能只係因為對方嗰一樣嘢同你唔同，你就咁樣做。而 which 呢一樣嘢咧，其實係容易啲俾人捉到啊！即係你喺職場上面，可能甚至乎某啲位你會構成咗歧視都唔定嘅。但係咧，當你話佢個工作表現唔得，你話佢白痴啊、蠢啊嘅時候咧，其實喺職場上面就會多呢個情況，因為職場個 nature 本身咧就係大家就係要做到一件事嘛。上司嘅職責，其中一個職責就係管理你嘅表現，令到你嘅表現咧達標。咁當你表現唔達標嘅話咧，佢又可以 justify 自己呢一樣嘢係佢管理嘅手段嘅一種，咁就構成咗，可能就因為咁樣構成咗職場欺凌，但佢又亦都有得兜咁樣咯。咁但係本身因為返工或者職場嚟講咧，就係一個好特別係大公司啦，都係分咗等級噶嘛，咁就有下屬就會有上司啦，咁上司亦都可能有佢嘅上司啦，咁上司亦都係可能佢嘅上上司啊嘛，即係喺層等級之下咧，就分咗好多權力嘅等級出嚟啦。咁但係可唔可以咁講，就係佢話你嗰啲工作無能嘅時候，都係
佢翻工嘅一個即係所需要做嘅嘢咧，對於上司嚟講，因為佢可能係佢要透過去指責你、去鬧你，而令到你做到佢嘅要求。呢個就係我頭先所講嗰個位，就係佢將呢一樣嘢變為佢管理你表現嘅一種手段。嗰個變為咧，可能係佢即係佢只係辯駁啦，亦都可能佢真心認為係咁樣。係咯。因為佢好可能就係特別老一輩嘅人，我直接咁講，即係佢以前嗰套嘅教法係咁樣，即係好似啲父母體罰仔女咁樣咯。舊時嗰套係體罰嘅，跟住佢因為體罰而成才，所以佢而家體罰佢自己仔女。咁所以咧就佢有機會就係一個咁樣嘅情況啦。最常見咧，我舉一個例子咧，就係嗱，如果話人哋白痴啊嗰啲咧，其實你又可以直接話佢職場欺凌。有邊啲係最難嘅咧？就係咁如果佢真係話你咁都做唔到咁蠢嘅，咁如果個同事真係好蠢咁點算？個同事咧，即係如果佢係精少少，即係佢真係唔係蠢咧，其實佢 capture 咗你呢一句嘢，即係佢唔知錄你音啦，或者上司係蠢到一個位係 send message， 或者喺啲 email 用啲insulting 嘅字眼咧，咁其實佢去話翻俾 HR 聽，或者話翻俾其他人聽，係可以構成咗一個職場欺凌嘅情況嘅。係。但有啲咧，佢喺言語上邊嘅暴力咧係難啲捉嘅，例如佢將你同其他人比較啦，佢 benchmark 你同其他人啦，佢話其實咧你都已經係一個 senior executive 㗎啦，咁但係咧你連一個 assistant 做嘅嘢咧你都不如喎，如果要去 benchmark 嘅話，哇其實係好侮辱性㗎嘛。係啊，咁但係佢話佢自己 benchmark 即係嗱，而且佢呢個過程佢冇話過你係智商或者係白痴或者咩，佢冇用啲侮辱性嘅字眼，但係你聽落去你係會覺得被侮辱咯。係啊，好唔舒服啊！我會覺得可能仲衰過話你蠢，因為話我蠢嘅時候，我可能會覺得你好醒咩？即係會好容易出現一啲辯駁出咗嚟啦，因為未必真係覺得自己真係蠢啊嘛。咁但係當佢咁樣嘅比較嘅時候，你就好容易陷入咗一樣嘢，我係咪真係差過佢好多咧咁樣？咁背後即係叫做個上司去咁樣去鬧人嗰個心態，除咗真係因為對方做唔到嘢之外，仲有因為啲咩令到佢有咁大嘅動機咁樣去話佢嘅同事？最簡單就係佢嘅自尊，即係一個職場欺凌最大嘅 motivation 就係你透過話人哋，你自己嘅自尊得到一個提升，因為你其實唔係淨係攞佢同緊其他人比較啊嘛，你攞緊你自己同佢比較啊嘛。咁你覺得自己勁過佢啊嘛？咁你咪透過呢一個欺凌佢嘅行為，你去得到提升到你自己嘅自尊咯。咁呢個就可能係另一個會出現嘅心態。係啊，咁再加埋咧，頭先我講又要管理下佢表現啦。有時咧呢啲心態係會咁樣咧撈下撈埋一齊。即係你問佢點解咁做嘅時候，佢唔會話因為我覺得好正咯。因為我覺得提升自尊，佢唔會咁噶嘛。佢會話因為佢做得差啊嘛，因為我要佢表現提升啊嘛。咁我都唔識點樣去 coach 佢，我唔識點樣去循循善誘，我咪唯有咁咯。因為佢就會咁辯駁咯。明白。好，咁我哋睇下第二個呢個職場欺凌啦嘅行為啦，就係社交孤立同排擠啊。咁成日都有呢個。好多時候頭先嗰個就係發生喺上司下屬啦。咁呢一個咧就喺同輩之間就會經常發生嘅。例如係咩咧？就係一開頭講話，特登佢哋有啲團體活動嘅時候唔叫你，係啦，跟住成班同事一齊去食 lunch 唔叫你，又或者喺背後去討論你啦，跟住好似又要唔俾你知，但係其實又要俾你知嘅喎，咁啊，又或者係咧。一大班人講嘢嘅時候咧，故意去忽視你嘅意見同埋你嘅存在。呢個有經驗啊，唔係我朋友有經驗，即係有一個情況係咁樣嘅，即係喺間細公司度做嘢啦，我朋友咁嗰陣時咧，佢上司又好唔中意佢，咁然後咧食飯嘅時候咧，因為係阿上司同幾個同事加埋我個朋友咁樣一齊食飯，咁阿上司咧係會由頭到尾都無視我位朋友嘅。即係早晨又唔講，拜拜又唔講，所有時間都唔講嘢。咁食飯嘅時候圍埋一齊食嘢嘅時候咧，咁佢啊淨係同其他人講嘢。咁我朋友嘗試插嘴啊或者咩咧，佢都唔會同我朋友講嘢㗎。咁就係咁樣嘅情況。咁你想象下其他人會點樣？咁你應下上司定係應我個朋友啊？有啲都會應下我個朋友啊，但係應完我個朋友，佢會覺得哇上司陣間對付埋我點算咧？即係以為你哋係好 friend 㗎嘛？係啦。咁所以咧
就會即係其實就好難受啊喺嗰個過程當中。係因為頭先我講好多情況可能係喺同事之間即係朋輩啦。咁如果加埋有呢個等級嘅分別，就更加容易形成排擠個情況。咁嗱，我講咗朋輩先算啦，咁大家其實都係咁高咁大，點解要搞排擠咧？因為其實咧，喺一間公司入邊，你有啲乜嘢嘅網絡咧，都係你資源嘅一種嚟嘅。即係有啲人係中意聯群結隊啦，咁同時間其實喺一個 office 入邊嘅聯群結隊都會有你嘅好處啊。即係你可能喺工作上面有啲嘢你會順暢啲嘅。即係我唔係話走後門或者點樣嗰一啲，而係可以問佢借一樣啲乜嘢啊咁佢或者職責上面話可唔可以幫手做多一下呢一樣嘢啊咁嗰一啲地方都會多咗嘅。咁有時候佢哋就會中意咁樣去聯群結隊咯，跟住然之後咁可能佢啊真係特別睇唔順眼某個人，或者之前喺一啲工作上面同佢有衝突嘅，咁然之後咁大家食飯嗰啲咪唔叫佢啊咁咯。係。不過我覺得呢樣嘢都真係幾難受，因為返一間公司即係除咗你話賺佢嘅人工之外，同事嘅相處都好重要咯。即係如果你喺間公司入面你係冇朋友嘅話咧，其實咧你係冇乜歸屬感，即係你會覺得好孤單咯。咁久而久之，因為譬如成日講話想辭職啦，我聽過好多例子，辭職嘅原因往往都係因為人事，即係同人事有關。即係嗰啲咧呻人工低啊，多嘢做啊嗰啲咧，講好耐都未辭職㗎，但係一有人事關係咧，就會好快拜拜。係啊，因為其實喺心理學入邊咧，你嘅人工呢一樣嘢咧，我哋叫做一個 hygiene factor， 即係咧你冇咗你會唔滿意，但有呢一樣嘢咧，你會覺得應份嘅。咁有另一啲嘢叫做個 motivators， 個 motivators 咧就係你冇嘅時候咧，你又唔會特別唔滿意。但你多咗嘅時候咧，你又會提升多啲嘅。咁而你嘅社交群體啊咁其實咧，佢一個正常嘅社交群體，你可以話係一個 hygiene factors 啊。即係如果係冇咗多嘅時候，就係一個 motivators 啊。你如果冇咗你嘅即係周圍嘅人對你唔友善，呢一樣嘢你唔係一個平時你會感受到嘅嘢啊嘛。咁你就會開始對個工作咧嗰個嘅滿意度低啊。而你當對個工作滿意度低咧，就會去對間公司嗰個歸屬感，亦都一齊低埋。即係你唔會覺得，你覺得我自己唔係呢間公司一份子咁樣。冇錯，係啦。好，咁我哋講第三個呢個職場欺凌嘅行為啦，就係一啲無理嘅刁難同埋工作嘅陷阱咯。係啦，有啲乜嘢陷阱咧？即係扇你一鑊。係，即係有陣時咧，就係會。可能大家會有唔同嘅職位啦，負責唔同嘅工作啦，但係有陣時都係會被分配做一啲過多唔合理嘅工作。即係明明我係呢個 post，我做 design 嘅，咁點解一啲 IT 嘅嘢又要我做咧？或者係一啲 sales 嘅嘢又要我做咧？咁又話抵諗啊，成日話幫下手係啊，抵諗啲後生嘅，唔好成日係啊，淨係睇住你份 JD 寫住你做乜就做咩，學多啲嘢。係啊，我諗呢個好多初入行嘅朋友都有機會會遇過啦。咁第二就係一個上司嘅故意刁難啦，即係會俾一啲唔清晰嘅指示啦，又或者係話你錯嘅時候又講唔清楚你錯啲乜嘢咁樣啦。係啦，咁第三咧就係呢個話設計一啲犯錯嘅陷阱啊，等你俾人鬧。咁我覺得呢個係難啲做到嘅，但係上面頭兩個其實喺職場上面都幾容易發生。係啊，有時人手唔夠嘅時候係會發生呢一樣嘢，或者就係特別睇唔妥一個同事啊。我聽過就係叫一個做 legal， 即係佢做啲法務啊咁樣嗰一啲嘅同事咧，幫手搬雪櫃。即係你點睇你都 legal 嘅同事都唔係去搬雪櫃噶嘛。咁啊唔知我哋中間發生咗啲咩事啦。咁但係有時就係即係個豬頭骨又冇乜人想做，我又睇你唔順眼，我咪對個豬頭骨俾你咁樣嗰隻咯。咁亦都咧，你話點解佢哋會有呢個心態咧？有時候咧，亦都可能咧，只係啲上司佢諗唔到，佢又懶得諗，咁佢又將啲工作咧，即係隨便咁分配，咁佢又覺得就手，咁嗰位同事可能又少啲 say no 嘅，跟住然之後執俾佢咁樣。
其實有陣時咧，有機會係佢哋唔係有心去形成呢個職場欺凌嘅，特別係一啲細公司嘅時候啦，即係當啲職位其實分得唔係太細，因為好多時候可能未必有咁多資源請太多人啦。因為我以前都有返過一份工，就係譬如我入去啦，就係本身我個職責就係做一啲拍片同埋寫稿嘅工作啦。咁但係好多時候咧，因為公司可能唔夠人啦，或者係各樣嘅原因啦，咁啱同事辭咗職咁樣，跟住都會被編去做唔同嘅工作嘅，例如就係去送貨啦，去 pack 貨啦，跟住又或者係做下啲收銀啊嗰樣嘢，因為嗰陣時公司有門市㗎嘛。咁或者再學一啲新嘅技能，譬如剪片咁樣，即係當然其實同我工作有關嘅，但係其實 suppose 就唔係我返工要做嘅嘢啦咁樣。嗱，我當其時咧未去覺得，即係未去諗到話係職場欺凌定係點，就係覺得咁我呢一份人工即係嘅，你偶爾做多少少冇問題，但係久而久之咧，佢變咗我嘅職責，而我唔熟嗰樣嘢，即係譬如我係唔熟一啲寄貨嘅流程啦，或者係一啲 pack 貨本身應該要知嘅嘢嘅，因為喺做慣做熟嘅朋友嚟講，佢覺得好簡單啦呢樣嘢係咪？我咩難都識做，但係講緊佢可能已經返咗成年，而我啱啱新手上做嘅時候咧，我做漏咗咧，佢就會變為係我嘅職責去鬧我，嗰一刻我就覺得唔 OK。係啦，即係佢又本身你好似幫下手咁，係跟住做下咧，佢又覺得你應份，跟住你做得唔好嘅時候咧，佢又走嚟鬧你啦。係啦。哦，其實細公司有機會有一個咁樣嘅情況啦，同埋咁我想問下，你有冇表達過你其實即係呢個係你一個 extra workload 咁樣㗎？咁我就冇嘅，因為我有啲驚我老細。首先呢樣嘢唔係我老細直接叫我做啦咁啊，咁我有少少驚我老細可能會覺得我咁而家公司唔夠人咩，叫你幫我手，即係好似好唔肯做咁樣嘅感覺啊！驚我表達完之後，即係同埋呢樣嘢唔係太難啊嘛。咁如果我拒絕，又好似顯得我工作能力低咁樣。其實初入職係成日有呢一啲諗法嘅，即係所以係我認為都要啲時間去摸索嗰一樣嘢。其實講出嚟咧，表達自己有呢一個 concern，我認為都緊要嘅。當然你可能會遇到一個情況，就係你表達完之後，佢會覺得你好蛇龜啊，或者就係覺得喂，你都唔肯學嘢啊乜嘢咁樣，咁你就睇下你受唔受嗰一樣嘢咯。因為有機會就係佢係個老細係一個好 demanding 嘅人，而你自己嗰個appetite 又唔係一個好接受到咁 demanding 嘅情況，咁呢一樣嘢係要去磨合，同埋你去認清自己想個老細係點樣嘅人，因為老細同埋個同事都人夾人嘅，我認為，即係啊，即係如果係覺得佢咁樣真係好 demanding，而佢又覺得自己咁樣唔係 demanding，咁可能大家就真係唔夾咯。好，咁我哋咧再睇埋呢一個第四啦。第四咧就係搶奪功勞同埋推卸責任。哇，我覺得呢個行為好難明，係我自己就覺得我會好委屈啦呢個。咁當然啦，搶奪功勞同埋推卸責任啦。嗱，搶奪功勞好多時候就係啱啱想講係朋輩之間發生啦，但係其實都唔係，上司同下屬之間其實都有機會搶奪功勞同埋推卸責任嘅。係咁好容易就係可能個 idea 係你諗嘅。因為 idea 呢樣嘢冇寫明係邊一個噶嘛，即係你講咗出嚟我就搶走到噶咯喎，係啦，咁就搶走咗你嘅功勞啦。第二就係咧，做錯嘢嘅時候就俾你去孭，可能做錯咗，大家一齊合作做一樣嘢，跟住就要你去同上司去講翻，或者你同個客講翻啦。呢個都成日出現。第三就係喺公開場合剝奪你嘅發言權同埋貢獻。即係好似私底下啊，我哋傾咗個 idea 啊，點，跟住聽日我哋開會 present， 但係 present 嘅時候咧就一個人講晒，即係好似你冇份做，全部都我做晒咁樣。係咁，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幾常見嘅職場欺凌。係啊，兩樣都會有嘅，即係你話係功勞嗰方面啦，定還是係責任嗰方面。咁同事同埋上司都會有呢個情況，我反而係聽上司係多啲。即係因為上司搶奪下屬。係啊，因為好多時係
下屬同上司講好多嘢，但係通常有個老闆㗎嘛，即係可能上司嘅上司係你個老闆㗎嘛，咁佢上司就係直接同阿上司講嘢啊嘛，咁佢直接同上司講嘢嘅時候咧，佢又未必話嗰一樣嘢係佢做，或者有時嗰樣嘢就係你做咗80%，阿老細咧就改咗少少啊，即係 contribute 咗20%，咁佢啊直接將嗰樣嘢俾老細，跟住就話我哋做好咗啦咁樣，係啊咁啊我就睇咗呢個位咩咁啊俾老細一個 perception 好似就係上司做喎呢個，你可能係幫佢執下啲，你可能幫佢執咗2成嘢啦，但係其實你幫佢執咗80%啊嘛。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個情況大部分時候都係咁樣添喎，即係因為好似即係去到上司同下屬咧，始終咧上司咧即係可能係負責 present 咧，下屬咧係負責落手落腳做啊嘛。咁好似本身嗰個職位架構已經係形成咗呢件事咁嘛。所以呢個位咧，其實就好睇個上司啊，會唔會即係將個功勞或者將一個 contribution 咧講翻出嚟話，同事其實做咗好多嘢，或者佢唔使話同事做咗好多嘢嘅，話翻同事其實個 contribution 係有幾多？其實識諗嘅老細應該知咧，呢一 part 係要俾翻出嚟咯。係，因為你作為一個上司，你講得啱，即係你作為一個上司，你應該係有一啲 execution。即係所謂落手做嘅嘢咧，係個同事去做嘅。咁你點樣咧？我哋叫做賦權啦，英文叫 delegate 啦。你點樣將呢一啲地方 delegate 到俾人，而將呢一樣嘢 show 到俾你上司睇，你係咁樣可以俾到佢做，而你又控制到個 quality 咧，咁就證明你一個識教人、識管理人嘅人啦。係啊，成日搶功勞咧，其實仲有一個情況會出現嘅，但係少聽啲嘅，就係下屬 bully 翻個上司。哇！好勁啊，好想學啊！點解可以做到呢件事？即係有時咧，可能個上司去管理一個團隊啊。咁最比較常見一個情況就係個上司係空幹，即係個團隊隔離公司叫過嚟嘅咁啊。係啦，咁個團隊咧已經喺公司扎根15年，即係佢哋係啊，成三姊妹咁樣咧，好似嗰啲咩戈爾宮三姊妹，即係希臘神話3隻咁樣，凍咗喺個山洞15年㗎啦。跟住個上司空降落嚟，跟住個上司啊嘗試管佢哋，佢心諗你管得喐我哋咩咁？咁佢哋有可能有好多小動作嘅可以，即係有一啲嘢特登唔同阿上司講啊，跟住夾埋一齊上司問大家有咩意見，佢夾埋一齊，我哋陣間就唔好講有咩意見。冇意見。係啦，咁嘅時候，咁就真係可以 bully 個上司㗎。哦，哇！咁我覺得好似仲難去處理添喎，因為好多時候頭先你話如果被 bully，我哋有機會可以同 HR 講啦，即係我哋下集都會講下點樣去應對呢啲職場欺凌嘅行為啦。咁但係作為一個上司，人哋請你翻嚟管理下屬，好似連管理下屬都做唔到呢 part，你仲要去投訴下屬，哇，好難處理喎。哦，咁都真係嗰件事情都要睇翻大家本質上面係做咗啲乜嘢嘅。即係如果個下屬又好啦，上司又好啦，佢真係有一啲行為係惡意或者敵意咁樣做嘅時候，咁啊真係應該講翻出嚟嘅。即係大家有時可能會覺得就係講出嚟會唔會好唔好咧咁樣？但你諗翻一個情況咧，就係如果咩叫職場欺凌咧？舉一個比喻，行路你試過行路唔小心俾人哋踩中你未？試過。係啊，即係或者你都試過唔小心踩中人啦，係咪？係。咁你唔小心踩中人，你會同人講唔好意思噶嘛？同埋咧，你繼續行嗰條路，你喺跟住落嚟嗰段路，你會避免咯。嗰個人都會避免咯。咁你就知道我頭先佢唔小心啫，或者佢太心急，一時衝動就唔小心踩中你。但如果佢講住哎呀對唔住啊咁，隔2步又踩多你一腳，跟住唔好意思，真係下次唔會，轉頭又踩，係啦。咁呢個就係頭先所講持續性。咁同埋呢一個行為就真係好難有個 coincidence 係咁唔小心做錯咁多下咯。係。咁不過其實講到最尾，即係咁樣做，佢都係想即係叫做維護翻自己個地位啦。即係因為好多時候點解上司會搶功勞，就係驚話如果你咁做得嘢，跟住咁上位，咁咪好容易有個地位不保㗎嘛。即係所以點解好多時候係上司去搶下屬嘅功勞就係咁樣。冇錯。係啦，好咁咧，講埋最後一個啦。哇！呢一個我覺得真係都
唔止係職場嘅，但喺職場入面咧係一定會發生啊，就係講八卦、散播謠言，係啦，因為咧其實好多時候咧我有朋友講過，佢話咧同同事 friend 嘅方法就係講人哋嘅八卦，係嘅話咧，只要製造一個共同敵人咧，咁你就可以同到另一個人 friend 咁樣啦。咁即係我唔係完全認同啦，咁但係的確咧好多時候都真係咁樣嘅，係啦，咁講好似之前阿 Muse 嗰一集係有講過類似嘅嘢。啊，係嘛，係啊。咁呢一個散佈謠言咧，唔止係説話啦，有陣時可能係一啲相啦，即係例如唔知點樣偷影咗人哋張相，跟住可能有啲 group 去 send 出嚟啦，又或者係唔係就係講公事啦，去到呢一 part，好多時候講真，我哋講八卦都係講緊對方嘅私事噶嘛，係即係可能你喺公司以外見到佢一啲私事，或者係透過 social media 去討論佢一啲私事。或者人哋係 set 咗你做 close friends 嘅，唔知點解你又攞咗出嚟去講咁樣，係啦，咁呢啲位咧其實咧都係職場欺凌行為嘅一種啦。你有冇試過咧？呢個有呢個即係俾人攞你一啲私事出嚟喺公司度八卦咁講。呢個我自己覺得咧係你試過你都未必知，即係佢背後講你謠言或者背後督你背脊咧，好少時候會知。但我以前係都有試過嘅，即係有試過嘅，即係有人話翻俾我聽，係啊，邊個邊個咁樣講，咁但係明明嗰單嘢咧就唔係我做錯，深刻佢做錯嘅，咁但係老細問起嘅時候，佢就話係我嘅錯，即係我唔知漏咗乜嘢，所以佢係咁樣嗰一種，係啊，咁我會話咧呢一個情況係比較難防嘅，係啊，最易防嘅手法咧。我哋可能下一集會講啦，但係我而家喺度簡單講就係、你嘅社交群體都係緊要㗎，即係你喺嗰個即係我哋頭先所講咩聯群結隊咁樣嗰隻，其實有幫助㗎，即係你有你嘅朋友喺個公司度，咁或者未必叫朋友啊，你只要做行得正企得正，我覺得有好多人都會睇到，咁佢哋見到嘅時候，佢哋可能都會人哋講謠言，跟住。佢都未必信啦。不過講起 social media 呢樣嘢咧，我覺得呢個八卦咧就係會令到點解好多職場文化咧，大家係唔會交換自己嘅 IG。因為我有好多朋友佢返 office 咧，佢都係會開一個新嘅 IG 咧，就係 for 同事嘅啫。係啦，咁因為佢有陣時會覺得，即係佢哋同翻我講啦，覺得啊，如果有陣時同事問我攞 IG 唔俾咧。我又覺得好似好唔 friendly 咁樣啦，但係我又唔想俾佢知道我太多私人嘢，我就唯有改一個新嘅名，如果名仲係公司同事先用嘅啫喎，係啦，即係改一個新嘅名，開一個新嘅 IG 就擺一啲好無聊嘅相，咁就交換咗佢算啦。跟住我亦都有啲朋友啦，佢又唔想開一個新嘅 IG，佢就唯有咧將佢嘅 IG 名改成就係佢同事 search 係 search 唔到嘅咁樣。咁就去避免佢同事知道佢一啲日常日常嘅私事咁樣啦。但係咯，即係點解大家會咁驚俾同事知道一啲日常私事嘅嘢？但係其實可能如果你同嗰個同事唔係喺公司識嘅，假設係某一日 friend 搭 friend 識嘅，你可以好 friendly 去講自己嘅生活嘢啊、私人嘢啊、你男女朋友啊、你個 ex 啊，即係講一大輪。但係唯獨喺公司上面咧，你好似咧就係唔想俾對方知道你啲私人嘢。我覺得係因為咧喺公司嘅情況，大家會有個人設喺度，即係你個人設就係喺呢8個鐘入邊係一個點樣角色嘅人，即係嗰個人設可能係同你一半好唔同，即係嗰啲喺公司入面自己係一個高級經理。大家下邊唔知15個人都聽我講嘢嘅，翻到屋企咧對住老婆，係點咁樣，有可能或者係好戇鳩嘅，係啊，咁或者調轉都得嘅，係啊，或者就係喺公司嗰度咧，即係點，即係做咩？跟住一翻到去對住男朋友話你同我過嚟咁樣嗰隻，都有可能係嘅。咁大家就會想可能係維持翻公司入面個人設。咁當大家咧發覺，原來你背後同個人設好唔同嘅時候，係咪覺得有花生食咯？即係好似有個反差喎，有 surprise。我諗起有一個情況咧，就係有朋友就同我講，即係話喂，你知唔知邊個咧咁？邊個就係我哋行家嚟嘅，
即係我哋同一行啦，咁但係我哋唔係同公司，係 A 咁樣咧，就有一輪咧 PayMe 咧，你咪見到人哋最早期嘅 PayMe 啊，唔知你有冇用過？係唔知點解會見到人哋買賣啲乜㗎嘛？我而家都可以㗎，你 set 咗公開就係，而家大家應該唔會 set 公開嘅。我係公開過。係咩？除非我有啲唔見得光嘅交易。佢係咪咁？我要好小心，因為嗰時佢寫住公開嘅時候咧，跟住我個朋友咧就 cap 圖俾我睇，佢話我哋其中阿 A 啦，係見到佢應該係即係 A 仲有一個女仔嘅，佢買性玩具，係即係嗰間公司就係一啲性玩具公司嘅名嘅嘛。係，唔係同埋個 item 啊，嗰個 item 睇得出係一個性玩具嚟嘅，唉，係啊，大花生啊！咁會覺得係即係好有反差噶嘛，即係嗰個位咁平時即係你又斯斯文文咁樣嗰一隻，哇估唔到會咁樣，你即係內裏 open 係嘛？係啦，即係你話你平時因為朋友之間你可能講出呢一樣嘢，都覺得都唔係咁特別，哦原來你係咁喎，好啊好啊咁，但係哇原來佢係咁樣噶喎咁大家又會討論下咁樣咁咯。係啊，咁所以呢樣嘢即係我覺得，如果大家個公司文化係好 friendly 嘅，大家打成一片嘅，未必會有好嚴重嘅情況出現啦。但係如果大家特別係大公司呢啲咧，我覺得個人生活咧，好似就應該同公事就分開少少會好啲嘅。咁我哋今日咧都講咗好多唔同嘅職場欺凌嘅行為啦。咁但係咧好多時候我哋就遇到啦。咁究竟我哋有啲咩方法可以應對同埋預防咧？咁呢個咧就要交俾下一集再講啦。咁如果你都有遇過以上唔同嘅職場欺凌咧，就喺下面留言話我哋知啦。同埋都好想知道大家究竟會唔會開一個新嘅 IG 咧，係 for 你嘅同事，或者你會唔會同你同事交換 IG 嘅咧？咁記得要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係啦，咁仲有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哋嘅 IG 啦。我哋嘅 IG 咧係任大家 follow 任大家睇嘅，OK？都可以 follow 埋我嘅，係啦。下集見。拜拜。